大家好啊！而家亞基電視台咧，台長為大家報道一則新聞啊。咁就小記者亞基咧就隨團咧就採訪台長同埋一眾友人咧去北海道旅行啦，多日。咁就突然間咧，今日朝頭早咧就向台長請假。咁啊原因就係因為咧佢啊非常想念想翻屋企啊咁樣啦。咁啊就喺度咧就係扭計啊。咁啊唔想報道啊。咁啊，台長咧就係特別批准佢一個今日一個上半晝嘅假期啦。咁啊，下半晝咧就叫佢繼續採訪咁樣嘅。咁而上半晝咧就係台長夫人同埋一眾友人咧就出咗去食早餐咁樣。喺呢度咧，台長特別感謝朋友啊，能夠陪夫人出去食早餐啊，因為台長咧就可以咁樣就可以喺房間裏邊咧瞓多2個鐘頭啊，好休息嘅。咁喺呢度亦都係嗰句感謝還是感謝。咁啊，小記者咧就終於瞓醒啦。咁啊，而家可以繼續為大家報道台長佢哋嘅行程。咁啊，而家我哋等緊攞車啊，我哋而家架車咧大概喺呢個位置度啦。咁啊落緊嚟㗎啦，落緊嚟㗎啦。咁跟住咧落到嚟呢度咧，我哋就可以出發去台長夫人，我哋係去小樽啊咁啊，去小樽咁樣嚇。跟住為大家放送咗相關嘅旅途嘅畫面，多謝觀看。經過大概40分鐘嘅車程咧，已經由酒店嚟到呢個小樽市㗎啦。咁啊，雖然小記者咧係而家仍然係好想念台灣，但係都會緊守崗位為大家報導台長嘅行程同埋一舉一動嘅。將支咪交翻俾本台。小記者跟隨一眾團友咧去到呢個小樽呢個食海鮮啊。咁啊頭先咧食咗一隻咧係非常之神聖嘅蟹啊，好大隻，好好味啊。咁啊小記者決定咧要用國語報導啊，因為我們剛剛吃那個螃蟹它就很神聖，所以我們就稱呼它做 Holy 蟹。啱啱食完神聖嘅蟹啦，而家咧我哋就嚟呢條神聖嘅運河啊，咁就小樽運河啊。小記者頭先去完呢個嘅小樽運河景點之後呢，就昏迷咗大概
2個半鐘頭喺架車上邊，所以咧就冇隨團跟拍到啦。朋友去 shopping 係啊，咁但係咧就我而家及時醒過嚟啦嚇，咁就我哋係可以跟拍到我哋食晚餐啊嚇，晚餐嚟到呢一間餃子店咁樣嚇，黃章係。咁阿基電視台小記者咧就跟團友一齊咧已經飲飽食醉啦。咁啊團友一眾咧決定咧就嚟到呢一間運動用品店啊，去繼續血拼 shopping。咁就而家節目報道完畢嚇。咁因為 shopping 咧其實都係來來去去都嗰啲嘅啫。咁冇乜嘢放鬆噶啦。咁而家就將支咪交翻俾總台啊，祝各位晚安。